香港有直飛蘇黎世嘅航班，通常都係夜機，瞓醒一覺，第二朝就到啦。蘇黎世係位於瑞士嘅北部，係瑞士最大嘅城市。呢一日我哋一齊嚟到探索一下蘇黎世呢個城市先。如果大家想去其他國家啦，例如德國啊、法國等都可以嚟到呢個中央火車站搭火車嘅喎。同埋呢個火車站附近真係有好多嘢行啊，大家可以喺度慢慢超下。喺火車站旁邊有條好美麗嘅利馬特河畔，呢一度係打卡嘅熱點嚟㗎。不過我啲海鷗都幾惡嘅喎，又喺度打交。當我影相嘅時候真係俾佢哋嚇親啦。我哋行下就見到呢間好出名嘅朱古力店，地面嗰層有餐廳啦，仲有好多嘅朱古力賣。跟住我哋再上一層，哇，好震撼啊！見到成條朱古力嘅瀑布牆啊，真係俾佢嚇親啊！呢一間朱古力店呢，仲有廚師坐鎮喎，介紹朱古力啦，果然係瑞士最出名嘅朱古力品牌。其實喺聖誕節嚟到歐洲真係有好多聖誕市集，大家可以慢慢行、慢慢睇，其實真係好有氣氛。但係大家嚟之前最好做下 research，check 下其實每一個地方佢嘅聖誕市集都係可能有啲時間會閂㗎啦。通常聖誕節前夕都會閂嘅，咁大家最好check 清楚咯。聖誕節嚟到瑞士其實都幾凍㗎，但係大家都可以試一試佢啲熱嘅紅酒，因為都幾出名嘅。由於聖誕嘅關係啦，當我哋沿住呢一個班霍夫大街一路行嘅時候我哋都見到哇，好多店鋪都經過呢個精心嘅設計啊，同埋你好感受到聖誕節嗰個嘅氣氛㗎。同埋啲店鋪真係裝飾得好靚咯，你一定要停低影下相，慢慢欣賞下。另外我見到有盒朱古力都幾誇張，係179法郎，即係差唔多1700蚊港紙嘅，其實都幾貴嘅。其實我嚟蘇黎世之前，好想睇一棵識唱歌嘅聖誕樹，因為呢棵聖誕樹其實係嚟自瑞士各地嘅合唱團，輪流獻唱聖誕歌。自從喺1998年以嚟呢項活動都深受遊客嘅歡迎㗎噃。如果大家聖誕節嚟到，記住一定要去睇啊！嚟到蘇黎世一定要嚟呢一間瑞士蓮朱古力之家，因為佢係全球最具代表性嘅朱古力博物館。一入到大廳就俾呢一座高達9.3公尺巨型嘅朱古力噴泉吸引喎。哇！啲朱古力由個頂一路漏落嚟，係館入邊最著名嘅打卡地標嚟嘅。提提大家，如果你有大型嘅背包或者行李嘅話都可以寄存喺呢一度嘅 locker 㗎。嚟到呢度最開心係咩啊？梗係任食朱古力啦！呢度有一個無限量品嚐朱古力嘅地方。你只要將隻手放喺個感應器下邊，咁啲朱古力就會自動跌落嚟噶啦。唔單止任食朱古力，你仲可以任攞朱古力添，每一款口味可以攞1粒噶。其實派朱古力呢個環節仲未完噶喎，係啦，因為當你落到樓下呢間商店嘅時候你入門口亦都有人會派1粒免費嘅朱古力俾你嘅。
仲有一樣好緊要嘅，大家記住你嘅入場券啊，千祈唔好掉咗佢，因為咧你呢張入場券咧可以咧攞一粒免費嘅朱古力嘅。咁大家咧可以去2樓嗰度咧有一個角落頭嘅位咧，你行去嗰度咧，咁你會見到有啲人排緊隊啦，就係我而家 show 緊呢一度，就係呢一度啦，係啦，咁你可以咧喺嗰度咧用我哋嘅入場券去換一粒免費嘅朱古力嘅喎。博物館入邊咧有一間餐廳，咁我哋嚟到梗係要試下啦。我哋就點咗朱古力奶同埋蛙粉。我本身咧就好中意濃味嘅朱古力，OK 唔錯，大家嚟到真係可以一試。大家嚟呢個博物館之前，記住要網上預約啊，因為如果你當日嚟到買飛嘅時候，有機會係冇飛買㗎。跟住我哋就嚟到另一個嘅聖誕市集。雖然呢個市場唔大，但係呢度可以揾到一啲傳統嘅瑞士美食㗎噃，例如有蘋果嘅炸餅啦，同埋一啲好受歡迎街邊嘅小食等等。當然唔少得熱嘅紅酒啦。跟住我哋去咗蘇黎世火車總站舉辦嘅一個室內聖誕市集。呢個市集係全歐洲最大嘅室內聖誕市集之一嚟嘅。通常呢個市集就喺11月底至到聖誕前夕舉行。室內入邊設有100多個攤位，並且有一棵10米高嘅巨型聖誕樹做中心嘅喎。哇，真係好有氣氛啊！其實蘇黎世仲有好多夜間嘅熱點，你都唔能夠錯過㗎。呢度有好多具有中世紀風情嘅酒吧同埋餐廳，喺呢度你能夠欣賞到蘇黎世古老嘅城市風貌。跟住我會介紹呢一間喺蘇黎世入邊好出名嘅餐廳，呢間叫做軍火庫餐廳。其實佢係由一座建於1487年嘅古老軍械庫改建而成嘅。你入到餐廳入邊，見到牆上面裝飾咗好多古老嘅兵器同埋盾牌。其實你入到去都好似拍緊戲咁樣樣。入邊咧有一啲經典嘅菜式啦，例如有啲烤牛肉啊、德國豬腳啊，同埋香腸啦，仲有煎馬鈴薯餅等等，呢一啲係必點嘅招牌菜嚟嘅，係啦。同埋佢上碟嘅時候咧，都有一個銀色嘅盤咧加熱緊嘅喎。呢間餐廳咧係坐落喺班霍夫大街側邊，其實都唔難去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喺蘇黎世火車站步行去嘅話咧，就好遠啦。所以咧，你一定要喺市中心搭一啲路面嘅電車就可以到㗎啦。大家嚟到瑞士之前呢，一定知道瑞士搭車係非常之昂貴㗎，所以咧你一定要考慮以下呢2款車飛啦。第一款就係瑞士旅遊通行證，呢一款呢，其實個 CP 值咧都幾高㗎喎。佢嘅優點係咩呢？就係差唔多全瑞士嘅火車啦、市內嘅交通啊、巴士全部都可以搭嘅。同埋仲有咩啊？係呢，佢可以免費咧進入500間嘅博物館㗎喎。同埋當你想搭啲登山火車啊、纜車嗰啲嘅時候呢，亦都可以有折扣優惠嘅。而第二款呢，就係瑞士半價卡。呢張卡呢，其實係一張適合行程冇咁密集啦，或者係想自由安排特定景點嘅人嘅。咁佢嘅優點呢，就其實係幾乎所有嘅火車啊、市區嘅交通啊、運輸啊、登山嘅鐵路等等呢，都可以有半價或者係有優惠咧去購買嘅。我建議大家呢，一定要揀一張最適合你嘅瑞士通行證。大家可以喺線上購票㗎，例如喺 KKday 啦或者 Klook 呢啲平台去購買嘅。好啦，蘇黎世我哋就玩到呢一度先，下一站我哋就會去柏恩啦，我哋會同大家上雪山過聖誕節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記住 like 我哋嘅頻道啦，拜拜。